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嚟收聽材料學者，我係 Derek。去思考嘢就係自我反省，嗯，係啦，呢樣嘢其實我諗好多人其實喺生活上面都會遇到好多唔同困難啊，唔同嘅問題啊，咁但係可能會 complain 會有啲唔如意嘅事情，係啊，成日都即係好多時候都會即係賴地硬啦，覺得難聽啲，即係咩？即係人哋嘅錯咯，哦，係人哋嘅問題咯，嗯即係自己係冇問題㗎，即係永遠都係覺得我咁有能力，人哋唔使孭鑊啊。咁樣咯，即係講嗯，下自我反省呢樣嘢咁樣。人咧其實有好多 tendency 啊，即係傾向會做某啲嘅事情啦。係可能係我哋以前嘅經歷影響啦，或者可能我哋 genetically 就係一個咁嘅人啦。咁我哋可能今日我就要寫好一篇文，咁我就會決定 plan 啦。我諗好今日其實係要寫一篇文嘅，但係因為我今日唔舒服，好頭痛，咁我就傾向留意自己唔舒服嘅感受啦。然後就去揾藥啊，會喺度諗我係咪應該睇醫生啊，係咪應該瞓覺啊，休息多啲咧咁樣。想去做某件事嘅時候，即係事實上其實我係想休息。咁我哋就會經常就係直接決定咗做啲乜嘢，好難去反省自己。究竟我做嘅行為啊或者諗法背後發生咩事？即係好似有啲就係我自己一定係做到噶啦，係嗯咪咁嘅意思咧？即係我一定做到噶，我做唔到嘅時候咧，其實我會揾其他原因去堆砌點解我做唔到嘅原因，但係個問題唔係出於我度嘅，係一啲不受控嘅原因嘅，係啦，即係個自我反省嗰個點講話，嗰個點係會細啲啦，因為你個 tendency 就係你 intend to 去做某一樣嘢，你要寫好呢份文，咁你就會咧覺得自己好有 planning 啦。當你某啲時間真係好忙，寫唔到嘅時候，你唔會話自己係自己 plan 得唔好，你會話係外在因素影響。嗯，係。咁呢個就係類似係一個叫做 externalize 嘅行為。嗯，同埋咧，人咧成日都 focus 咗喺啲不受控制嘅事情度啊，覺係得要控制啲控制唔到嘅嘢。係，咁呢個就係一個最大嘅問題啦，就係因為嗰樣嘢都控制唔到，你控制嚟做咩咧？係嗯咪？嗯咁反而係好多時我哋想控制外面嘅嘢，覺得好無助，覺得係啊，其實到最後係人哋嘅問題，但其實唔係咁樣噶嘛。嗯，你應該係控制到自己控制到嘅嘢，所係以呢樣嘢就係要自我反省咯。嗯。就係要知道究竟我心態上面有啲咩可以改變，而帶出咗我喺呢個 situation 我都唔會有問題咯。即係我改變咗，我提升咗我自己嘅 decision making 嘅能力，就或者我嘅睇法、我嘅諗法改變咗嗯，啦。咁我 perspective 唔同咗嘅時候，我出翻去呢一個唔舒服嘅環境，控制唔到嘅環境，我起碼係控制咗自己。或者去睇外在嘅人，佢講緊呢樣嘢，describe 緊呢樣嘢係啲乜嘢，即係你去唔同睇法嘅時候，自己又睇，外面又睇，跟住再睇翻自己，有嗯幾重嘅思考，即係先睇自己，再睇外面嘅人，再睇翻外面嘅點睇自己，嗯咁自己有個 tendency 去做嘢嘅時候咧，咁你嘅反省啊，去提升自己嘅 decision making 啊，對你自己嘅 personal growth 啊，對所有嘢你去做嘅呢樣嘢咧係有幫助嘅。嗯，係有個延伸性喺度。係，例如我今日學咗啲乜嘢啊，我喺呢個環境入面有咩感受啊，其實每一樣你寫到出嚟嘅嘢，你可以 mark down 嘅嘢，其實對你嘅反省能力咧都係有幫助嘅。咁我諗起會唔會做即係好似讀書嘅時候做 group project，即係我哋有時要求人哋俾多啲料啊，做多啲嘅時候，其實係咪應該反思下自己交出嚟嘅嘢有冇質素先？即係係啦，如果其實你交出嚟嘅嘢有質素，人哋睇到啦，人睇到佢就會跟翻你呢個 standard，咁呢個 係啦。group project 會做得好好啦。所以係有個感染性嘅，即係集體嘅思想嚟噶嘛。係，當你可以做到好好，然後人哋嗯，睇得出你嘅態度係 OK 嘅時候，係，咁身邊嘅人自然就會想配合，覺得啊，我唔可以得失佢，我嗯唔可以即係我都要做到呢一個 level 咁樣。嗯，有啲人會覺得即係成日點解最唔好彩、最 unlucky 嘅事就會發生喺自己身邊，即係發生喺自己身上面啦。其實會唔會係你留意咗？太留意啊，就太留意一啲你認為對你好不如意嘅事。嗯例如我今日誒
落到樓下或者我搭巴士，架巴士壞車，嗯，其實可能你一年都冇一次嘅，跟住你又偏偏嗰日咧就覺得自己，哇！我係咪遲咗起身啊？我係咪前一晚瞓我咪最黑仔得太夜？嗰個。我係咪最黑仔嗰個啊？即係人咧係會喺呢啲時候咧就會呢種感覺咧係特別呢個自我反省咧喺呢個時候咧係最強烈，但係其實係冇乜道理嘅，冇乜原因。嗯即係冇乜因素係需要你去咁樣諗。嗯。其實你可能純粹前一晚遲瞓咗10分鐘，咁你就覺得呢10分鐘咧就係導致你搭上呢一班壞嘅巴士嘅原因啦。呢個就係變咗係一個負面嘅自我反省。係啦，咁係。其實自我反省係可以好正面嘅，成件事正面去諗，其實哦呢架巴士壞車，我搭咗呢架巴士，佢起碼係壞車，佢唔係撞車。係。即係你反省，哦，我搭上呢架可能下一架巴士係撞車咧。你咁樣 compare 嘅時候，你咪覺得搭上呢一班壞嘅巴士係一件幸福嘅事咯。嗯你咁樣反省會唔會比較好啲咧？即係人係需要點樣啊？即係比較 positive 啲去諗啦。有陣時即係反省就唔好反省呢個 term 咧，就冇一個好特別嘅，即係話佢係褒貶啊咁樣嘅。咁其實另外我就即係分享下自己咧，就係即係我而家咧去反思翻自己、反省翻自己咧讀書嘅問題。你話我中學時候嘅讀書成績一定係唔好嘅，係直情係差添嘅。咁我而家反省，其實我係咪真係讀書咁唔叻咧？如果有啲人可能就會覺得我讀書好渣啊，冇咁嘅天分去讀書啊。其實我而家諗係，我反省自己，我唔係讀唔到書嘅，係我唔讀啫嘛。嗯呢個反省係，即係如果我唔繼續扭轉自己，去控制翻自己嘅讀書，咁我咪會一世覺得我中學讀書係好渣咯。但係我而家反省翻，其實係我反省唔一定係後悔嘅，我唔會後悔我中學讀書唔夠勤力，我唔會咁樣諗，我唔會覺得我中學讀書唔得，係我唔讀啫。係我選擇地呢樣嘢對於我嚟講冇興趣啊，或者我興趣不大啊，或者我根本上冇咁嘅心機。嗯。反而我可能係發展咗第二啲嘢，係啦，即即係係可能喺你係打籃球啦，咁你喺嗰度學識咩叫唔好放棄啊，咩叫團隊精神啊，咩叫要即係跌倒又要起翻身啊，即係呢啲位可能喺其他人身上追隨成績嘅人，佢哋都同樣地學到呢樣嘢。只可以話讀書咧，唔係俾你中學嗰6年咧就決定咗你讀咩大學，跟住你讀完大學揾咩工。個路程咧，其實係好多唔同嘅轉折嘅。咁我反省佢過去做每一個 decision，每一個升學嘅 decision 嘅時候咧，我反而覺得而家係做得最啱嘅 decision，亦都係嗯，令到我最舒服、最投入去做最大嘅努力，去有而家嘅讀書嘅學位咯。係。咁讀書呢樣嘢，唔係話我要讀到博士呢個水平就一定係好叻，一定唔係好叻噶啦。講真，嗯，只係起碼喺呢個 山還 moment 有山高。係咁，我哋呢個 moment 我哋自己 satisfy 嘅反思過去，我哋係冇後悔嘅，我嗯係冇後悔，完全冇後悔。但係我喺個反省過程入面，我知道自己其實係做得好足夠，我亦都係好知道自己想點樣嘅，嗯。所以呢個反省咧係好嘅。其實每個人嘅去到每一個步伐咧，都係佢前面做決定而帶出嘅位置嚟嘅，嗯所以每一個人都唔應該後悔以前做過啲咩決定，嗯因為喺嗰刻你再決定，就係知道係對你自己最好，你唔會害自己噶嘛，嗯你唔會選擇啲對你不利嘅嘢噶嘛，所以譬如好似好多爸爸媽媽啦。佢哋會 complain 自己以前冇讀大學啊，冇使啲錢，即係好後悔啊！即係話冇使錢讀大學咁樣。咁其實講真啦，我就會同佢哋講話，讀大學真係唔係咁緊要啊！佢哋唔需要讀大學啊，都可以建立屋企啊！唔需要讀大學都可以有一番成就，都可以賺到錢養屋企，做到自己想做嘅嘢。咁唔係仲勁咩？依家個個都要靠大學㗎，依家個個都要即係
好後先至開始發展自己 career 㗎。但係其實發展 career 唔係我即係可以一早就去做㗎嘛，唔嗯係話即係所以每一個 decision 就係最好嘅，所以唔需要後悔前面發生咩事咯。要反省嘅位係呢一刻究竟做咗啲乜嘢咯？嗯呢一刻我應該即係點樣去做先係對自己最好咁樣。即係今晚反省今日做過啲乜嘢，今日反省過琴日做過啲乜嘢，跟住去慢慢堆砌呢幾日，即係積少成多呢幾日發生過嘅嘢，我嚟緊可以將來點樣 plan？咁我自我反省完呢，下個星期呢又有要需要反省嘅嘢，咁啊一個星期加一個星期就變成一個月，一個月加一個月咧就變成一年，咁一年之後呢，你就成長咗好多啦。你嗯，嘅反思嘅嘢咧多咗，你就唔會再行差踏錯，唔會再自己錯過錯過嘅嘅嘢事啦，係啦，咁樣你唔會講，唔會再講一啲你講錯過嘅説話啦，或係者你會識做翻一啲待人處事應該點樣做嘅一啲即係係。步驟啊、溝通啊咁樣咯。係，所以人生咧就係咁樣，就好似玩一場 game 咁樣，就係不停咁樣反思自己做，即係冇咁好嘅地方啊。但係唔係要 drill 落去唔好嘅位，而嗯，係要即係諗下將來我點樣可以 improve 做得更加好咁樣。而即係好似我哋做研究咧，其實係不停自我反省嘅過程嚟嘅，因不為我斷失哋。敗，不斷反省入面有咩做錯。係啦，一開頭我哋要諗個 conceptualize 成件事嘅時候，究竟個 logic 啱唔啱咧？我哋又要瘋狂反省啦，跟住諗個方法點樣去做呢個研究嘅時候，又要反省佢係咪真係一個適合嘅方法啦。嗯，到最後有 result 啦，寫好一篇文啦，我哋就要有 review 翻嚟啦，就話啊呢篇文係點樣嘅，即係應該要點樣改啦。咁我又要反省下，哦，當初我做得唔好嘅地方係點樣？咁我應該點樣回答或者點樣改善呢篇文？其實又咁即係有機，即係個意思就係有機會我哋咧做好多唔同嘅反省，得出嚟嘅結果咧都係零嘅。係但係呢個零咧唔係實質嘅零嚟嘅，係係個過程入邊咧，你有好多經驗嘅累積，好多修行。你 turn out 出嚟個 result 係冇人 accept 你份 paper，永遠都冇人 accept 噶啦，嗰份 manuscript 廢咗噶啦。但係咧，你學識咗好多 data 嘅技巧啊，寫嘅技巧啊，呢啲咧係響嗰個最後嘅結果咧係反映唔到出嚟，即係等同於我哋啲人即係做運動嘅人咧，譬如打籃球嘅。就係話有啲人咧，佢數據上面顯示唔到啲乜嘢，即係嗯佢冇得分，冇籃板，但係佢喺即係喺防守上面咧，呢啲係數據顯示唔到出嚟嘅。咁呢啲就嗯係佢自我反省，其實我冇得分，但我今日防守令到球隊贏波，嗯，咁呢個就係自我反省。佢佢冇做任何特別好或者唔係令進取型嘅係啦。嘅係攻勢。嗯冇錯，咁我哋都係覺得呢個防守嘅人係今日贏波嘅關鍵，呢啲係數據顯示唔到。嗯等同於我哋寫文，份文唔俾人 accept，呢度都係喺個 result 上面顯示唔到出嚟嘅嘢。但係我哋係反省到好多嘢，令嗯。到可能將來更加容易去寫更加多嘅文。所以有時候，當你識得觀察入微啊，即係觀察自己有啲邊啲地方係做得好。你頭先講起打波咧，我諗起有一次比賽咧，我哋係打排球啦。咁我通常咧係中間要負責封網殺波嘅。咁但係我有一次咧，竟然唔需要即係落到去後場嘅時候咧，係唔需要換自由人啦。咁我就負責幫手接波啦。咁我其實係好中意接波嘅，因為我好少機會做到。然後我自己都發現自己其實好努力咁樣去接到好多球波嘅。跟住到最後咧，教練竟然識得觀察到我接咗好多波，而即係令到球隊唔會失分啦。嗯，咁咁嘅時候，好似就 confirm 咗我嘅即係識得觀察自己好嘅地方嘅位咯。咁佢就即係讚我話啊誒，佢 Cherry 喺後排都接到好多場好多球波，而令到大家唔會冇咗分數啊，都要俾係，掌聲。咁就係一個反省嘅過程，喺人哋嘅言語入面，其實可能都反映咗少少嘢嘅喎。嗯你識唔識得接納去人哋嘅批評或者人哋嘅讚賞咧？呢個都好緊要嘅。嗯咁當然啦，佢講緊唔係事實嘅嘢嘅時候，係唔需要理會咯，絕對唔需要理會。
但係當你覺得某啲位你係可以去攞嚟 take 個 reference 嘅時候，咁我哋就應該要去接納咁。嗯，即係呢啲嘢就唔係一個 zero sum game 嚟嘅，即係唔係零一嘅遊戲嚟嘅，即嗯係中間有好多拉扯嘅過程啊，好多改善嘅過程啊，好嗯多令到自己慢慢堆砌自己有嘅技巧技術嘅過程啊，就唔係一個只有輸同贏嘅遊戲咯。嗯，其實對我嚟講咧，我係好唔中意即係咁。即係有個過程，有個 dynamic 喺度㗎。我係好中意一係黑就黑，白就白啦。嗯但係呢個人生同埋呢個所有嘅事情都唔係咁樣咯，嗯，係需要磨練過程啦。而我哋就即係人生就係咁樣，每或者個人都要選擇去磨練出嚟。或者係見步行步啦，可以話係啦，係即係反省嘅過程係你行錯呢步行另外一邊咯。咁見步行步，你永遠都唔知後面係點樣，你唔知個係結果係點樣啦，都係個結果可能係零嘅，但係呢個零咧又唔代表係零啦。唔係 absolute，即係唔嗯係一個完冇意思嘅冇錯，零，可能係唔係冇意思嘅結果咯。可能係0.1咁樣，嗯。只有0.1都係一個令到你有改善啊，令到有一個人生啊嘅升華啊嘅一個方面啊。係，所以係咯，唔需要放棄，話即係做得唔好啊，或者係失敗嘅時候就要放棄咯，所以反而係諗下點樣去進步。所以如果聽緊呢個 podcast 嘅你咧，係對於自己生活啊、工作啊有好不滿啊、不如意咧，其實用一個自我反省嘅一個，即係好適當地用自我反省，其實可能你揾到更加好嘅出路。即係呢一刻我可以點樣做，嗯，而唔就係諗，哎呀，我之前我衰咗係啦。啦，點算啊？冇晒，乜都冇晒。其實唔會，你見到好多成功嘅例子，佢哋可能破過幾次產，即係好有錢人破幾次嗯產，佢哋就喺嗰度吸收翻嚟咯。咁佢嗯，哋依然係億萬富豪啊，即同埋係都係一個好有錢人。同埋唔需要太過去執着過去你做錯過啲乜嘢事，係。因為冇人會記得你做錯過咩事。啲人呢係響要射博有問題嘅時候呢，先會特登針翻你做過錯咩事。其嗯實啲人咁樣講呢，係佢根本上就係你而家都冇乜做錯過事，所以佢嗯先揾翻你舊有做錯嘅事嚟話你嘅啫。咁嗯你唔需要太在意呢啲人講嘅説話嘅，向前看，自己有咩係可以有需要學習嘅地方，有咩需要改善嘅地方，咁咪去做咯。做完你自己學到好多嘢啦。Let's say 你喺呢個職場上面，你學嘅已經係足夠啦，你嗯覺得冇再需要學嘅嘢啦，或者上升空間真係好慢啦，咁你咪去其他地方咯。呢個係好正常嘅事嚟嘅。如果你覺得而家仲有嘢係需要磨練下先嘅，或者經驗尚淺嘅，咁咪再磨練下先咯，就係咁樣。嗯，係，所有嘢都係 trial，即係所有嘢都係 test 完，try 即係試完，再 fail，再 reflect，再試過咁樣，即係成件事就係一個磨練咯。嗯。嗯好，咁今日咧就我同 Cherry 咧就可能分享咗少少關於點樣響自我反省方面，響正面又好，負面又好，咁啊大家可能慢慢諗下究竟自己需要啲乜嘢啦。而響一個人生嘅過程入面發生咗咁多事啊，每日都發生好多唔同嘅不幸嘅事又好，開心嘅事又好，咁每一件事咧都要每一日去反省，每一個星期去反省，每一個月去反省。咁我哋下集可能再講多啲其他唔同嘅嘢啊。咁呢一集嘅自我反省咧，我哋都會自己繼續去即係反省自己每一日做緊嘅事啊。特別係錄呢個 podcast 嘅時候，我哋都喺度諗究竟大家想聽嘅嘢係啲乜嘢？呢個都係我哋自我反省。你哋有咩有興趣嘅 topic，我哋係好想知道。所以如果你有咩意見，歡迎下面留言話嗯，俾我哋聽。咁今集到呢度，拜拜。拜拜。